6.2米開間嘅大橫廳係唔係你嘅夢中情房啊？我哋呢間星耀一期嘅130方嘅一個大面積單位嚟嘅，睇下我哋呢度每個開間都係非常之闊綽嘅，呢個面積仲係贈送嘅。廚房咧已經擴展咗生活陽台，非常之闊綽，睇到遠處嘅山景嘅。我哋呢個單位唔單止係電梯嘅高層，而且係一個全新裝修好嘅大3房啦。咁我哋咧做咗個無子燈嘅天花，包括我哋電視背景牆做咗個染頭色啦。最靚之處就係我哋呢個大橫廳啦，呢邊做咗一個餐邊櫃同埋個吧台，咁親戚朋友過嚟飲翻杯咖啡，非常之有情趣。咁我哋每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，咁入邊嘅一個洗手間做到非常之精緻啦，包括我哋最細嘅兒童房，跛5床隨便擺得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大客房啦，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擺咗大床，仲有我哋嘅衣櫃嘅。咁我哋二龍山星耀呢邊咧已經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啦，仲有即將開通嘅一個登賢路咧就快通車噶啦，去往我哋三鄉就係10零分鐘嘅啫。咁呢啲都已經同你配置好啦，咁你就唔使煩惱裝修啦，咁再帶埋私人啲嘢同埋買啲家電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目前呢個單位係130平方，咁佢只需118萬就 OK 噶啦，係非常之抵嘅。咁咧每個裝飾都係非常之用心嘅。如果你近期喺度關注我哋二龍山片區呢邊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坤仔過嚟睇翻呢個單位。